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葉師傅詠春呢個節目。今集會同大家講斜槓族。講起斜槓族，大家會唔會諗起一啲其他嘅叫法呢？我就有喎。我記得以前咧，啲人會話：哇，佢啊好多秘撈㗎，放咗工之後就去第二度做份秘撈。嗰個人成日都有 part time 做嘅，甚至乎有啲就話：佢星期六日有多 freelance job 㗎，咁所以咧佢咧成日都好忙嘅，唔使旨意約到佢㗎啦。但係我覺得斜槓族會更加值得尊重嘅，佢哋嘅專業程度好高好高，亦都貼合咗我之前嗰一集同大家講，你如果真係好冇收入，儲唔到錢，咁應該點啊？儲埋啲錢之後去學自己中意嘅嘢，令到佢成為你嘅專業。只要成為你嘅專業，你嘅收入就會提高，會增加。咁久而久之啦，講翻斜槓族，佢哋專業程度咁高嘅話咧，同鯊魚管理法則唔多唔少都有啲關係嘅。咁聽落好勁啊！鯊魚管理法則應該嗰間公司好勁先係啦。咁就剛好相反啦。咁嗰間公司其實係一班好渣嘅人啦，我叫做喺唔叻嘅人啦，想盡一切辦法逼走一啲叻嘅人。咁點解佢哋要咁做咧？咁佢為咗保住自己喺嗰間公司繼續有得做啊，唔會俾老闆炒啊，咁所以咧佢哋就會用盡一切辦法趕走叻嘅人。咁呢個就係鯊魚管理法則或者鯊魚管理模式。咁點解會有斜槓族出現咧？佢哋嘅專業程度咁高，咁係因為佢哋自己喺日頭嗰份工作嗰度得唔到自我嘅價值，未必有好好嘅升職空間，咁所以咧會形成咗斜槓族嘅喺佢哋工作以外會發揮佢哋自己嘅專業。佢哋未必好緊張嗰個人工，未必好緊張佢哋嘅晉升空間。佢哋反而最緊張嘅就係佢哋嘅專業得唔得到發揮，佢哋嘅專業有冇人認同，佢哋嘅自主性啊，甚至乎佢哋工作緊嘅嗰間公司同佢哋諗緊嘅理念係唔係一樣？大家今日聽我講完斜槓族同鯊魚法則有啲咩諗法同睇法咧？如果自己而家做一間公司，正正就係有呢個法則嘅話，咁你應該好認同啦。因為佢嘅專業性令到你嘅收入會增加，令到你嘅專業程度亦都會增加嘅。如果未有嘅，快啲諗下你自己嘅興趣喺邊一度。可以唔止一個㗎，可以好多，但係先處理好一個，再到第二個，咁樣就會令到你自己嘅財富不斷咁增值㗎啦。好，歡迎大家留言，多謝各位。